各位，你哋好，我係駱發丹駱師傅啊。咁就又到年關啦，咁就年關難過就年年過，就係我哋中國人一個術語。咁佢其實係咩意思呢？嘅意思即係話呢，如果呢個年同要年關之間呢，大家係做一個過程跳得唔好嘅話呢，就有機會影響咗呢，就係嚟緊嗰個一年嘅運程啊。咁所以呢，每逢年頭年尾嘅時候呢，就會有好多客人呢就會微信俾我，就想知道明年個運勢究竟會係點嘅樣。咁所以咧，我而家特別咧就抽咗少少時間啦，同大家咧拍咗1連12集嘅關於各個唔同生肖嘅運程特輯，俾大家去參詳一下嘅。希望大家咧從中得到一啲啟示咧，就能夠明年咧能夠趨吉避凶，大發特發。大家睇睇啦噃。屬牛嘅朋友咧，你哋好啊！咁我就好歡迎屬牛嘅朋友，你哋收睇我今日駱師傅為你哋拍呢個12嘅生肖特輯。首先要同大家講講咧，就係話我駱師傅本身就唔係一個演員，咁咧我就唔好中意背台詞嘅，因為連續背10幾分鐘嘅台詞，背12個生肖，背成個幾兩個鐘嘅台詞咧，我真係頂唔順。咁所以咧，我準備咗張貓紙，咁呢張貓紙係我之前咧用咗好多時間同大家去寫嘅一個生肖流年嗰個運程嘅，咁所以就大家唔好介意啊。咁嚟啦，入正題啦。屬牛嘅朋友咧，今年咧你哋究竟有冇犯太歲咧？咁我好多人都唔知嘅，有啲人就話有，有啲人就話冇。有嘅人咧就係因為犯太歲嘅咧係直指就話同太歲之間嘅關係就係話犯本命太歲啦、刑沖害破啦幾樣嘢。通常咧就每年咧就係我哋叫做4個生肖會犯太歲嘅。咁犯太歲嘅機會咧係達到我哋叫1/3。咁但係咧喺我駱師傅裏邊咧，原來喺合太歲裏邊咧，我都覺得呢一種人咧，佢哋一樣係犯太歲。雖然將個太歲合翻嚟係一件好嘅事情，咁但係咧原來就話喺我過往嗰個幫人哋去算命嘅時候咧，我就留意到有啲人犯太歲嘅時候咧，即係唔係合啊，係犯太歲咧，係有機會出現一種我叫做結婚啦、生仔啦、大肚啦呢啲咁嘅喜慶嘅事情翻嚟嘅。因為原來犯太歲意思有機會動盪啊，即係影響咗佢哋嘅人生嘅一啲事情。咁所以咧合太歲有機會就係令到你哋會冇拖拍就拍拖啦，拍拖嘅就會結婚啦。咁當然有機會係離婚啦，或者係分開咁解。咁但係問題就係呢啲好多時我哋可以控制喺自己嘅手裏邊。咁所以就話喺我哋嘅合太歲裏邊，喺個駱師傅嘅定義裏邊咧，如果你今年去拜太歲、去攝太歲、祈求太歲今年為你哋密運中想結婚嘅朋友拉埋嘅話咧，或者希望好多年結婚或都冇生 BB， 今年去拜太歲嘅話咧，其實亦都希望能夠俾你哋有喜㗎。咁所以咧，其實係情況都一樣所以就話犯太歲嘅意思好大嘅定義。咁所以就話屬牛嘅今年嘅朋友咧，你哋咧就叫犯咗3合嘅太歲，即係合太歲。咁所以就話總括嚟講咧，出嚟嘅事情係好嘅。咁但係咧，大家都要留意一下一啲你哋自己想求嘅事情，而去做一啲相應嘅動作。嗱，呢一種係講我哋叫做犯太歲嘅流年判斷啦。咁但係點樣去斷定一種所謂生肖今年好唔好咧？其實就係話係我而家俾你睇呢個表嘅叫直年嘅生肖嘅神煞星。嗱，大家見到啦，上邊有4粒星，下邊有4粒星，即係意思即係話今年咧屬牛嘅朋友咧，你哋咧就好動盪啊！即係意思好嘅嘢有4個，唔好嘅嘢主星又有4個，咁令到今年你哋會比較熱鬧啲。究竟係空嘅熱鬧定好嘅熱鬧咧？係好嘅熱鬧啊，唔好熱鬧咧？咁大家就留意我而家所講。我哋今日而家先講空星先。嗱，空星第一粒值日最大粒空星就叫五鬼。五鬼喺八字裏邊好常見，喺我哋玄空飛星係直指廉貞星，即係意思即係話咧係一粒災禍、官非、口角、鬥爭、是非嘅一粒星，大病嘅一粒星。即係意思今年如果你有小病，今年就會小病變大病；冇病，今年就會變有病。小人是非不斷纏繞喺你哋嘅身邊嘅人，會出現好多小人是非嘅事情，亦都有機會犯官非。所以呢一粒空星大家都好驚噶，咁所以就話避唔到噶啦。咁嘅意思即係話小心啲留意身邊嘅人，少啲去結交一啲你覺得佢會係一個麻煩嘅朋友就好啦。嗱，第二粒空星叫官符星，官符大家睇個名就知啦，係一粒犯官非嘅星。
犯官非往往都係因為咧口角嘅鬥爭而先再有官非嘅，絕大部分官非咧，即係唔係話你撞車，而係人哋有機會人哋撞你，甚至乎你去表達一啲意見，人哋去得你兩句，你就會回饋一陣。你行運嘅時候咧就冇事㗎，你行衰運嘅時候咧，往往就會因為呢一樣嘢，大家講兩句就犯咗官非。咁啊，犯官非一定係要使錢，令到你嗰個生活壓力比較大啲。咁所以就話，如果五鬼啊撞官符，就凶上加凶啦，即係好容易令到呢一種嘅事情咧，就係發展得越嚟越差嘅。咁所以呢樣嘢大家留意。第三粒凶星咧就叫浮沉。浮沉咧，大家都好唔明白點解咁啊？但按呢種理解啦，即係意思一樣嘢喺個水面度浮浮沉沉，浮浮沉沉，即係意思佢會加加減減，加加減減，時大時細。你想象一下，如果呢一件事情係出現於喺我啱啱開拓展嘅一啲事業，或者喺我工作上嘅意思，浮浮沉沉意思，冇錢賺得個做字。工作上我舊年推咗好大嘅努力，今年仍然好似冇乜認真太大變化，踢都唔喐嘅，即係踢都唔喐，咁啊只係喐下喐下，浮浮沉沉，冇進展。咁所以呢粒凶星嘅意思就令到好多嘢咧，令到你自己嘅心咧好唔滿意，唔能夠得到自己付出嘅努力一啲收穫。黃幡其實係一粒咩星咧？黃幡嘅意思以前我哋祭祀用嘅一支黃色嘅旗杆、黃色旗幟、黑色嘅字，係愛嚟做一啲所謂嘅祭祀嘅，係一粒悲傷嘅星，一粒悲哀嘅星。呢粒星其實係影響一種人嘅心態，即係令到一件事好唔開心、失魂落魄，唔能夠好順心順境，成年都保持一種心態。聽到呢四粒凶星咧，大家即刻好驚啊！五鬼、官符、浮沉、黃幡，話呢堆嘢湧埋嚟，喺我2017年我咪咩都唔使都，咁啊唔關事嘅。跟住大家當然睇埋嗰四粒吉星啦，因為吉星係有一啲幾好嘅星出現啦。先睇睇三台星。三台星咧，個意思就係話連跳三級。有冇聽過做官嘅連跳三級？如果做官嘅連跳三級嘅話咧，即係坐火箭啦。即係意思今年如果你做事業打份工嘅話，有機會晉升嘅話咧，恭喜你啊！今年有好大嘅晉升嘅機會，得到上司嘅提攜。如果你係自己做生意嘅話咧，有三台星嘅話咧，意思你一投資落去做一啲生意嘅咧，嗰個回報啊就相對亦都係3級跳咁快嘅。咁所以今年咧，如果你無論做生意又好或者打份工到呢粒三台星非常之靚。咁啊，第二粒咧仲靚，叫天解星，呢粒都係主星啊。天解嘅意思有分天解、地解，解嘅意思解開。咁天解係解星裏邊第一粒吉星，咁所以就係如果天解星今年即係遇到一啲唔好嘅事情，即係咩啊？五鬼、官符、浮沉、黃幡呢星咧，呢粒星出嚟就解。咁我冇話完全解開嘅，咁啊至少就話解到有一半，大家已經好開心㗎啦。咁所以咧，今年呢粒天解星咧就出現一種我哋叫柳暗花明又一村。無論你投資或者事業方面嚟講，撞到呢粒星，遇到啲困境咧，往往都有啲貴人會出嚟扶你，唔夠錢就俾錢你使啦。或者你喺工作上遇到困境唔識人，會出嚟教你去解決呢個問題。病會遇到啲名醫出嚟醫病。咁所以就係咧，呢一粒天解星係可以咧就化解一啲主要嘅大厄運嘅。第三粒吉星係叫華蓋。華蓋嘅意思即係才華蓋世，即係咧你成個今年嘅運程裏邊能夠好盡展所長，表現到你自己嗰個能力出嚟。咁咧，無論你係朋友啦、工作嘅事業上啦，或者屋企上咧，都會因為你嘅才華，各個人咧都會得到一啲所謂嘅得益嘅。咁啊，最後一粒吉星叫唐符。其實本身唐符呢粒星唔係話佢指一啲事情，而係佢能夠輔助一啲吉星去發展佢哋一啲事情，而令到嗰啲事情係更加仔細向外發展嘅。即係意思就話，本來我做呢件粗枝大葉，我諗咗一樣嘢去做嘅。咁但係因為唐符出現咧，原來一啲好仔微、好仔細嘅嘢咧，都會能夠我完善咗件事之後咧冇破綻。唐符呢粒星係一粒吉星，咁所以就話咧，綜括咗成年屬牛嘅朋友運程咧，就會留意到一樣嘢，就係吉星雖然空，但係遇到天解星，再加埋今年嘅三台星貴人啦、華蓋、唐符呢啲貴星咧、吉星咧，係令到整件事咧係順心順境啊！所以就話去投資做一啲嘅財運各方面咧，其實係唔錯嘅一年啊！今年屬牛嘅人，咁總之小心留意就話嗰粒叫五鬼啊，即係意思今年工作量好大啦，但係咧會好多好繁瑣嘅事情會出現喺你哋嘅身上，譬如有啲小病啦，
身邊家庭一啲朋友啦、屋企人啦、親人啦，會令到一啲少少事情令到你個工作更加忙，去兼顧太多嘢咧，從而令到你哋自己覺得好似比較辛苦啲啫。咁啊，總括嚟講咧，係得係多過失㗎。咁啊嗱，屬牛嘅朋友咧，今年嘅運程就講到呢度啦。有興趣下年再留意啦。拜拜。嗱，我相信大家咧就已經睇完我頭先所講解嘅關於你哋嘅生肖運程啦。咁其實我而家就想同大家補充一下咧，就係關於流年生肖運程一啲少少嘅歷史。其實遠古到我哋中國有記載一本《詩經》裏邊由唐朝去到我哋清代嘅韻錄咧，所編撰一本嘅《協紀辯方書》咧，裏邊就會揾到關於我哋嘅吉凶流年嘅神煞星啦，亦都關到我哋嘅用事嘅宜忌，就係提我哋一啲嘅人咧，就做一啲適當嘅嘢㗎。咁所以咧就所有嘅嘢其實都係有啲根據嘅。咁直至到近呢幾十年啦，就會出咗一本我哋叫通勝嘅嘢。咁呢啲通勝就每一年出一本嘅，咁就係我哋一啲術數風水師裏邊最常用嘅一本睇門口嘅一本書，愛嚟查測一啲事情嘅。咁所以就話你見到坊間有好多師傅喺媒介裏邊有好多嘅唔同嘅流年生肖運程，其實大家都大同小異，唔係我哋師傅自己作落去或者算落去，而係咧係從一本我哋叫做通勝裏邊咧，或者喺協紀辯方書裏邊能夠揾到嘅答案嚟嘅。咁所以就話我呢度只不過想同大家再分享一樣嘢，就話流年生肖運程其實就唔同八字，佢係只不過係一種參考嘅嘢。我哋最緊要係做到一種叫信而不迷嘅啫。咁如果能夠做到呢一點咧，希望大家就喺2017年咧就能夠揾多啲大發特發、趨吉避凶、平平安安、心想事成啦。嗱，咁2017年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哋下年2018年再見，大家好運，拜拜。